而家請你慢慢坐好，放鬆你嘅身體，放慢你嘅呼吸，將你手上嘅白水晶輕輕放喺心口位置，感受佢安靜咁貼住你。你而家唔需要急住做任何嘢，只需要陪自己返到呢一刻，慢慢吸一口氣，再慢慢呼出。每一次吸氣都帶你更加靠近自己，每一次呼氣都將你心入面嘅繃緊、疲累、混亂慢慢放低。喺粉紅滿月嘅月光之下，我允許自己放下沉重，我允許自己釋放一直積壓喺心入面嘅壓力、委屈、疲倦同不安，嗰啲已經唔再屬於我嘅情緒，嗰啲我唔需要再緊緊捉住嘅能量，而家都可以慢慢離開。感受白水晶喺你心口，好似一束乾淨、溫柔、透明嘅光，佢正輕輕照亮你嘅內心，清走你心入面嘅霧，洗走你身上多餘嘅雜訊，令你嘅心慢慢返到明亮同安定。呢一刻我淨化我嘅心，呢一刻我淨化我嘅情緒，呢一刻我淨化我嘅身體同埋我嘅能量場，我讓沉重流走，我讓混亂散開，我讓自己嘅心返到平靜、清明同柔軟。喺粉紅滿月嘅能量入面，我願意溫柔咁接住自己，我願意原諒曾經令我受傷嘅時刻，我願意讓愛再一次流返入我嘅心，唔係要逼自己即刻變得更堅強，而係容許自己再一次柔軟落嚟，唔係要逼自己即刻向前衝，而係容許自己先俾光照亮。而家喺心入面輕輕同自己講，我而家正在被淨化，我而家正在被安撫，我而家正在釋放一切唔再屬於我嘅能量，我嘅心正慢慢恢復平衡，我嘅身體正慢慢恢復光，我嘅靈魂正返到清澈同平安。而家想像粉紅滿月嘅月光由你頭頂慢慢灑落嚟，流過你嘅眉心、你嘅喉嚨、你嘅心口，最後停留喺你胸前呢顆白水晶之上。月光同白水晶嘅光互相交融，好似一場溫柔嘅洗禮，將你整個人包圍起嚟。你係安全㗎，你係被照顧緊㗎，你係被光溫柔擁抱住㗎。你唔需要再一個人硬撐，你唔需要再攬住所有疼痛唔放。今夜喺呢個滿月之下，你只需要容許自己慢慢鬆開，慢慢呼吸，慢慢被淨化，慢慢返到真正嘅自己。最後將手輕輕放喺心口，感謝你嘅身體，感謝你嘅心，感謝呢顆白水晶，亦都感謝呢一輪粉紅滿月陪你完成今次溫柔嘅釋放同清理。當你準備好，慢慢吸一口氣，再慢慢呼出，帶住更加乾淨嘅能量，帶住更加平靜嘅心，回到此刻。